撲出嚟有機會㗎啦，嗰個高空係有位置㗎，佢一兩球一整就撲。好嘅，要幫手嗰個。算啦。我食蝦喎。食咗先喎。要睇水準備佢哋對方嚟黐佢，太過嚟夾硬唔俾佢接球。佢哋天包。起中啊！起中啊！起中！可以翻紅車，升旗。幾手？阿溫射波。係咯，咪呢個咯，呢個頭推啊，溫先跌落地啊。係啊，溫係搶你呢啲球，佢哋呢個隊係呢個。首先係可以同佢哋爭波啊！你都咁耐都唔爭波。好啊！係啦，係浸波，係啦，一下就針先係咯，我即係話開頭佢已經吹得埋。